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我係阿 Rex Lee 啦，咁係或者 Rex Studio 啦。咁啊，非常之榮幸，今日咧就有機會咧收到Madwork 嘅個濕盤。咁啊，非常之感謝 Madwork 先啦，因為我都好榮幸嘅。喺香港應該以我所知咧就係得兩個嘅啫。咁有一個喺代理嗰度啦，咁啊另一個就喺我手上啦。咁所以咧有機會可以第一時間開箱，咁啊梗係幾大都攞嚟玩下先啦。大家油公仔嘅係必需品嚟嘅呢個。好，咁啊一打開咁啊開咗嚟睇下先。咁咧就有一個 packing 啦，呢個就應該係個濕盤嗰個 packing 嚟嘅。咁跟住咧就有兩個蓋啦。呢個蓋一陣先講下點用。咁就有兩塊海綿啦，同埋有一沓濕盤紙嘅。好，咁啊全部都係 Madwork 自己出品啦。咁好啦，咁我開咗呢個濕盤先。咁個濕盤咧，我覺得最開心嘅地方就係咧嗱，佢其實你係好似一個買咗一個濕盤翻嚟，咁但係咧佢係一個磁吸嘅。打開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可以成為咗兩個濕盤，咁可以咧同時間咧就用一個非常之大嘅範圍可以落調油啦。咁啊，其實之前啲濕盤一路都係覺得哇好細個，即係我自己用開嗰啲啦嚇，咁啊好細個嘅。咁又或者你如果細個要買兩個啦，咁但係其實而家你買一個，咁就仲可以慳位，咁樣就我覺得就呢個設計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中間係磁吸嘅。咁跟住好啦，咁啊因為佢係有上下兩塊啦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放兩塊面喺度。咁你咧就變咗兩個濕盤咁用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仲有兩個蓋喺度嘅。咁兩個蓋係做咩嘅咧？其實就係通常咧你落咗油之後咧，你兩個濕盤咧，其實你就唔可以咁樣即係咁樣吸翻埋噶嘛，你吸唔到噶啦。咁啊倒晒啲嘢，咁所以咧呢兩個蓋咧，其實咧就係俾你即係用到一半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咁樣分別獨立咁樣吸翻住佢，咁樣用嘅。咁咧聽翻佢哋自己測試過啦，咁就呢個蓋其實你冚住佢一個禮拜咧之後咧，啲油咧都仲用得到嘅嚇。咁所以咧我暫時因為太新淨啦，咁我就未有機會試。咁我將遲啲都會去試一試呢樣嘢嘅。咁好啦。咁多樣嘢夾埋，咁啊，我覺得作為一個濕盤咧，咁其實一開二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係就非常之好，同埋個設計一流啦。咁啊，我自己非常之喜歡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開始實地測試下呢個濕盤啦。咁啊，首先打開咗嗰個棉花先啦。好，咁啊印咗MAD 嘅 logo 嘅。咁由於今次我哋主要都係測試下，咁所以就唔使開晒兩塊啦。咁啊用一個濕盤就應該夠噶啦。咁根據個說明書咧，我哋放好塊面之後咧，就係落水噶咯。咁我哋睇到咧，其實呢塊棉咧之前都冇留意，原來呢塊棉係個吸水能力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你可以睇到一落水就差唔多即刻索晒。咁啊呢個其實嗰塊棉咧對於個濕盤嚟講都非常之重要，因為如果嗰啲水唔平均嘅話咧，咁你用起上嚟咧就會冇咁順暢嘅。咁所以如果塊棉係靚嘅話咧，其實係好有幫助嘅。咁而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中意多，即係落啲水係比較多少少嘅。好，咁啊開埋個濕盤紙先。咁個濕盤紙咧，咁我哋就同平時我哋用開嗰啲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我諗大家都用開濕盤同濕盤紙嘅啦，好多人都。咁但係呢張濕盤紙咧就分咗上下嘅，咁一邊咧就磨砂，一邊咧就令面。咁記住咧就係磨砂嗰邊向下噶啦，咁咧就吸水嘅能力咧就會好啲嘅。之後你會即係正常地都會有啲捲曲啦，咁通常我哋等到佢直翻。咁啊，將紙完全平整翻就可以用噶啦。
咁其實張紙算好快嘅啦，咁即係平時咧都可能要攣好耐先至吸好水。咁佢今次咧一放耐冇耐咧就已經可以即時用得咁滯，咁所以呢張紙都係唔錯嘅。咁我咧就之前咧就都諗住試落啲色落去玩下去嘅，咁啊隨意落啲色咯，油少少嘢咁。咁今次就我都想，因為都收到嗰啲MAD 佢哋嗰啲雕鼠毛筆啦，咁所以都想順便試一試用。咁我呢一支咧就係2個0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咧陣間咧就等我戴翻個手套嗰陣間咧，就嘗試用呢個濕盤，用 MAD 嗰支筆，咁就油下呢個 figure，睇下效果如何先，睇下個感覺。好啦，咁啊簡單用幾隻色，咁就油咗我諗大約都差唔多大半個鐘頭啦。咁啊出咗少少我哋嗰個 figure 個人像嘅光暗啦。咁我大致上都油咗我不如試下 zoom 近少少，係咁上下啦。好，咁基本上都只係用咗幾隻色啦。咁啊隨便油下，咁啊試，其實個目的係試下個濕盤啦，同埋試下MacWork 呢一支新筆嘅啲雕鼠毛筆嘅。咁用起上嚟咧都幾舒服，同埋個筆肚都幾飽滿下，吸油量都幾 OK。咁啊望落去都可以嘅，即係都幾好用嘅。咁啊另外咧就係咁呢個咧就係我啱啱油出嚟啦嘅完成品啦。即係好粗糙啦，當然係要油完佢就仲有一段時間。咁但係都初步做咗少少光暗啊，做咗少少 branding 啊，咁啊簡簡單單用幾隻色玩下，希望大家即係都睇到嗰個過程。其實我自己嘅油法都係好簡單嘅，油咗啲深色位，跟住慢慢一路咁油淺落去，跟住就做啲 branding，一塊一塊色塊咁樣做，咁係我自己習慣嚟嘅。好，咁啊〜分享就暫時就到呢度啦。咁跟住最後一個想試下個濕盤嘅咧就係嗱，咁我頭先講咗啦，即係根據佢哋MacWork佢哋自己嘅測試咧，咁就話係大約可以放1個星期到嘅。咁呢啲油，咁我又咁我可能1個星期係太耐啦，咁我可能試下過幾日啦。咁我用翻佢嗰個蓋吸住佢，咁啊過幾日睇一睇，翻到嚟再繼續油多少少呢一隻 figure。咁啊，到時睇啲油仲可唔可以用得到啦？咁啊，希望對大家有幫助啦，了解呢個濕盤。好，係咁多。